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9龍豪宅嘅 Henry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位於廣播道嘅嘉皇台啦。呢個單位位於中層嘅多室啦，總面積1039尺，3個一套單位嚟嘅。同時做緊租同埋買賣，事不宜遲，我呢一家。首先入到門口嘅位置，右手邊就係間工人房啦。工人房就配備咗工人廁。然之後隔離就係一個廚房啦，廚房係一個長方形啦，配備咗一個雪櫃同埋焗爐，同一個明火煮食。咁然後咧，廚房可以望出北邊獅子山嘅景觀就好靚。然之後喺廚房嘅對面就係一間浴室。室配備一個企缸設計，然後呢度就係客飯廳啦。咁客飯廳就做一個嘅南北對流窗，咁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嘅景觀真係非常之開揚，望緊獅子山嘅。咁喺對面就係南邊嘅樓景啦，可以見到啦，個景觀非常之開揚，而且咧喺客飯廳嘅空間實用率非常之高。咁然後喺客飯廳嘅中間連接住3房1套，我哋睇咗望向南邊嘅一間睡房先。同樣都係一個好方正嘅設計，擺放傢俬。之後第二間向北邊嘅睡房，都做咗一個嘅收納空間，同埋一間好方正嘅設計，望到北邊開揚嘅景觀。然後呢度就係主人套房啦，可以望到周圍好靚嘅樓景，景觀真係非常之開揚。同埋佢個空間都足夠做一個3邊落堂。然之後我哋就去到主人套房嘅套廁。呢度都做一個對流窗啦，一個浴缸設計。好啦，我哋今睇住咁多先啦。如果任何查詢，歡迎致電69077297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